各位弟兄姊妹，喺過三課嘅裏邊咧，我哋已經係喺度反思到首先係我哋所面對嘅文化，俾我哋喺對神俾我哋嗰個工作嘅設計同埋嗰個嘅尊貴嘅上面嗰個嘅意識，一啲嘅好負面嘅影響。不過我哋亦都開始咗嚟到去正面嘅睇睇神自己真係嗰個奇妙為我哋安排嘅工作嘅設計，同埋其實有好美好嘅 purpose 喺目的嘅裏邊。所以今課嘅裏邊咧，我希望你嚟到將我哋所思想到一啲嘅原則咧，化為呢個嘅實踐。當然我哋亦都喺呢個課文嘅裏邊，我哋會嚟到睇到喺我哋工作嗰個嘅職場嘅裏邊一啲其實真係好唔合聖經原則嘅一啲嘅工作嘅態度。唔單止係喺呢個嘅世俗嘅裏邊，我哋見得到嗰啲人係咁樣做。好可惜嘅，連基督徒本身都係有咁嘅呢方面去漠視神俾我哋喺工作裏邊應有嘅個道德觀。無論如何喺呢個嘅講道嘅今日嘅裏邊咧，我想嚟到去正面睇一睇，就係睇到一個嘅榜樣，係我哋能夠點樣真正將聖經個工作嗰個嘅觀實踐喺我哋嗰個嘅職業嘅裏邊喺眾多嗰個聖經嘅教導裏邊，我覺得呢個嘅箴言嘅31章最尾嘅所講嘅呢個嘅賢德嘅婦人咧，其實係一個非常好，係值得我哋學習嘅榜樣，亦都好實際嘅。上一個嘅單元裏邊，我哋曾經用過呢段嘅聖經，就係呢個嘅箴言31章10至31，作為我哋嗰個嘅靈修資料。所以我唔相信我需要嚟到喺度再讀呢一篇嘅聖經，或者再嚟到有咩嘅分析。不過咧，我想喺度強調一樣嘢咧，係呢段嘅聖經喺經文咧，喺聖經裏面其實係一個好突破性嘅一段嘅經文。因為咧，聖靈喺嗰度嚟到去將呢個嘅整個嘅箴言咧，竟然用一個嘅女性一位人物嚟到去結束整一本書嚇。喺當時嘅文化嚟講係唔簡單。喺嗰度一方面咧，就俾我哋知得到，其實真係神喺嗰度所睇男女係冇分別嘅。喺佢嚟講，都係姊妹同弟兄都喺佢眼裏邊係絕對係平等同埋尊貴嘅。不過最重要喺呢個經文裏邊，所俾我哋睇得到就係真正嘅智慧係從咩敬畏耶和華做嗰個根基嘅，所以好重要呢個敬畏耶和華係應該成為咗我哋特別喺嗰個嘅工作嘅生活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根基，以至我哋有一個嘅生命，唔單有智慧，更加好似呢段聖經佢講係 noble 嘅，係尊貴嘅咁所以喺呢個女士方面咧，我嗰個生命裏面所形容就俾我哋睇得到咧，佢對神自己俾佢所設計嘅嗰個工作同崗位，佢深明神嗰個心意，亦都因為咁嘅緣故，佢能夠活出係討神喜悅嘅一個喺對工作裏邊應有嘅態度所帶嚟嘅嗰種嘅成果。不過喺你讀呢段經文裏邊咧，我唔知你能唔能夠喺嗰度係感受得到呢位嘅女子實在係好 enjoy her work， 佢真係喺嗰度嚟到好享受佢嗰個工作嘅。所以我讀嘅時候咧，我哋應該都係反思到自己，我哋又如何咧？我係咪好似佢咁樣係享受神所賜予俾佢嘅工作不過咧，喺嚟到話去向佢學習之前咧，我就想咧喺嗰度嚟到去先提一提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去學習佢嗰個嘅成就，呢個從來唔係嗰個經文嘅意思，乃係嚟到去學習佢嗰個嘅 character， 佢賢德嘅嗰個嘅生命嗰個性格
因為呢度所講話，哇，佢喺嗰度咧係超過一切，其實下低應該嗰個超過一切應該而家超過其他人嘅意思。佢點解超過其他人咧？唔係因為佢嗰個嘅成就，甚至亦都唔係因為佢嗰個嘅才能，亦都唔係因為佢嗰個嘅行為。係點啊？係因為佢嘅 noble character， 係因為佢賢德嗰個嘅生命。喺上一課裏邊咧，我哋提到真正嘅成功咧嚇，唔在乎成就，大家仍記得，但係在乎我哋喺個 process 裏邊，我哋成為咗何等樣嘅人。所以喺呢一段聖經裏面所形容呢個婦人咧，就充分嚟到去俾我哋睇得到呢個咁嘅真理。特別喺今日個裏邊，我想同大家從佢嘅生命嗰22節形容佢嘅生命裏邊，學習佢生命嘅3方面嘅嗰個嘅好值得我哋學習嘅品格。第一方面係佢嘅 faithfulness， 佢嘅忠誠，佢嗰個忠心喺嗰度嚟到去完成神所俾佢嗰個遺訓。第二方面係佢嘅 discipline， 係佢嘅紀律，因為佢明白得到任何有價值嘅嘢都一定需要付代價嘅。所以佢能夠喺嗰度去完成神俾佢喺家庭喺工作裏邊嗰個嘅位份嘅時候咧，佢需要係付上代價，係嗰個有紀律嘅生命。唔知你有冇咁想過呢？仲有咧，第三方面就係見到佢嘅生命裏邊好，雖然佢嗰啲嘅成就好令我哋好羨慕，但係好重要就係原來佢嘅生命係相當看重嗰個關係。以至佢唔會因為自己嘅成就而叫佢嚟到去沖昏，或被聖靈沖昏咗頭腦，忘記咗佢生命最首要嘅就係關係，同家人嘅關係，同佢嗰個嘅員工嘅關係，更重要係同神自己嘅關係。唔知你有冇睇到呢個嘅有部分嘅人好中意睇嗰個電視裏邊嗰個 HGTV 講整屋等等嗰個嘅嗰啲叫片集。咁但係其中一個咧，近年嚟叫佢幾成功，叫 Fixer Upper 裏邊呢兩夫婦係基督徒嚟嘅，但係因為佢成功到嗰個地步咧，佢早排咧佢停咗2年，唔再嚟到做製作。原來佢哋話俾人聽，因為聖靈真係嗰個嘅聖靈沖昏咗頭腦，影響到佢哋自己嗰個之間嘅關係，所以佢停咗呢個2年，唔好俾喺世界上嘅成功去叫佢失去咗佢嘅靈魂。你話嗰個做男士嘅所分享嘅咁呢個實在係好有智慧。無論如何，我哋先睇呢個嘅女士。佢第一方面，我哋值得學習就係佢嗰個忠心 faithfulness， 對神所俾佢嗰個嘅崗位嗰個嘅盡忠。第一方面，我哋見得到第一節就話俾我哋聽咧，佢嘅丈夫心裏倚靠佢，必不缺少利益。呢個好重要嚇，係講到佢嗰個嘅可靠 reliability and dependability 所以換句話講，嗰個真係好令人信得過嘅人，係嘛？就喺佢嗰個家庭嘅裏邊或者係喺工作嘅裏邊，好似保羅嚟到講到話喺工作嘅裏邊，我哋有咩啊？有卑賤、有貴重嘅唔同嗰啲嘅器皿。但係無論喺佢嚟講係卑賤嘅工作，人睇嚟或者係貴重嘅工作，佢都係喺嗰度好開心嘅。嚟到去盡佢個本分去完成。喺我喺嗰個嘅職場裏邊做咗好多年嘅裏邊咧，我好多時都要睇人嘅嗰所申請嘅人所俾嚟嘅嗰個 resume 佢個履歷表。其中一個履歷表裏邊係好令我好矚目嘅，就係嗰個履歷表裏邊有一個嘅薦信，唔係好長嘅啫。係一個相當嘅大嘅公司大企業喺裏邊，嗰個總裁俾呢個嘅人嘅一個薦信，裏邊就講到啲人話咩佢係 inspire confidence to those above and around him， 係叫上上下下都信得佢過嘅。換句話嚟講就係話佢喺嗰度嚟到去
好似呢個嘅婦人一樣嚇，即係佢辦事咧，人人都放心噶啦，係咪？所以呢個女士嚟講嚇，佢個丈夫心裏依靠佢啊，知道喺嗰度咧佢辦事佢就非常放心。另一方面，佢亦都一個係好明顯係一個好 commit 嘅 person， 一個委身守承諾嘅一個人所以佢事事都係希望自己亦都盡咗自己所能做到最好嘅。唔等於佢就做到最好就一定係叻過晒其他人，呢個唔係或者喺公司裏邊我哋做佢未必係個 top producer 但係佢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嘅辦事嘅態度係穩定嘅，係唔容易改變嘅所以咧呢度我哋見得到佢嗰個嘅第12節就講到佢一生使丈夫咩有益無損，一生嘅唔怪之咧呢度我哋見到佢咁被稱讚。但係你或者問，咁梗係啦，做太太嘅點會叫丈夫係帶嚟嘅係有益，而唔係帶嚟損害咧？咁樣。但係其實喺特別我哋呢個年代裏邊咧，我就好明白得到，唔係一定嘅我哋以前以為特別做主婦嘅、做太太嘅因為丈夫，而家更加因為兒女嘅緣故，佢會將佢哋嘅利益擺在先。但係好可惜，特別喺呢幾廿年裏邊，我哋呢個世代叫做 Me Generation， 呢個乜都係講自己嘅。所以我自己唔單止喺報章裏邊所睇，我自己所面對嘅一啲嘅 cases 個案都係有啲嘅人喺嗰度嚟到話，點解要離婚咧？佢話because 我 demand 我嘅 happiness 甚至一啲嘅嗰啲嘅 counselor 嗰啲嘅輔導員咧，都咁嚟話，點解 stuck in a bad and unhappy marriage？ 點解要喺嗰度與其過一個嘅唔開心嘅一個嘅婚姻，倒不如離婚。呢個婦人絕對唔會係咁諗，因為佢將佢家人、佢丈夫同佢兒女嗰個 happiness 擺喺佢自己嘅 happiness 之先。更加呢度重要，唔係話有陣時係咁，係一生噶 ，all the days of your life。所以當然呢個唔容易嘅，而係需要喺嗰度不斷嘅有嗰個嘅堅持，有忍耐，同埋對自己嗰個承諾，喺神面前對家庭嘅承諾唔改變。因為呢個嘅婦人咧，特別呢度講嘅時候，佢應該算係一個 full time 一個 housewife 啦，係咪啊？佢係一個主婦嚟噶嘛，係咪啊？咁其實我哋喺呢度咧，應該嚟到去留意到，特別做家庭主婦，我哋要留意到、明白到、體諒到佢哋所受嘅壓力係相當大嘅。好多時我哋 take her for granted 特別我哋做丈夫嘅，哎呀做到咁鬼辛苦，翻到屋企喺公司裏面受咗好多氣我哋就帶埋佢，我哋翻到屋企嘅裏邊，做仔女佢都喺學校裏邊成日做咗咁多樣嘢，有好多嘅恐懼，有好多嘅埋怨咁大家翻到屋企咧，就似乎好希望有一個又平靜、又乾淨、又齊整嘅一個嘅家唔係亂糟糟噶，而喺嗰度更加咧希望能夠享受到美食，係咪咁但係咧翻嚟嘅時候，無論做丈夫嘅或者做兒女嘅，都係諗自己嗰個享受take a break，take a rest。佢又唔知道咧，嗰個做媽媽嘅、做太太嘅喺屋企嗰10幾個鐘頭唔喺嗰度坐住冇嘢做喎，唔喺度淨係睇電視嘅啫喎，係咪？而裏邊有相當多嘅工作喺屋企裏，佢要打去收拾嘅，係咪？或者有啲甚至仍然要去車仔女，唔單止放學翻學，而且係去學呢啲學嗰啲，又要去買餸啦，同埋咧每日都要諗下點樣嚟到去煮啲咩菜出嚟咧，咁咁有啲仲係姊妹仲係做咩仲要做 part time 嘅，係咪？咁所以當嗰個丈夫同孩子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其實佢喺嗰度等咗成日就想希望佢哋嚟到喺嗰度就算唔稱讚佢，都俾佢黑噶，係咪啊？俾佢感到嗰個溫暖咧，佢自己
去欣賞佢為家所擺上。可惜我哋大男人啊，做孩子嘅都係翻到去咧，哎呀，一見到有啲嗰個地方好似咩事咁，我哋就喺度埋怨啊，食嘅嘢唔合心水或者凍嗰啲，我哋又喺嗰度埋怨。不過我哋聽呢個嘅賢婦嘅呢個女人都係，佢有 good days and bad days，好似我哋每個人都樣樣係咪啊？但係喺嗰度佢係喺嗰度好 committed 嘅，委身喺嗰度啦，去忠於神俾佢嗰個嘅崗位係嗰日係情況係好，一個壞，心情好，一個壞。佢仍然係咩啊？一生嘅冇改變嘅喺嗰度嚟到去使丈夫上家庭係有益而無損嘅。咁不過我哋問 ，How could she do that？ 佢何能如此呢？咁係咪咁其實我諗就好重要。下一句13節就俾我哋睇到佢嗰個嘅心態，點解佢能夠做得到？原來佢係一個好甘心樂意嘅靈，一個 willing spirit。13節話佢尋找羊絨同麻，甘心嘅用手作工。我覺得呢個係喺嗰度嚟到去俾我哋睇得到，反映得到今時今日基督徒裏邊講到工作嘅時候，一個相當重要嘅一個嘅缺點，就係冇一個樂意嘅靈對於我哋嘅薪水又唔滿足，至於我哋嗰個嘅工作嗰個嘅 title 又唔中意，甚至有陣時對於我哋所做緊嘅嗰個 job 亦都唔中意，成日都認為咧隔離嗰個嘅草地係綠過我哋嘅。你明我講乜嘢啦？其實真係好坦白講，如果今時今日你做緊嗰份工，如果神都係認為你有另外一份工更適合嘅時候，佢係大能嘅神，佢早已經為你預備咧，啱唔啱啊？係咪又或者嗰個嘅佢真係遲啲都會為你預備一份工，但係而家個 timing， 而家個時刻係未成熟所以其實好明顯，今日神擺你喺呢個崗位裏邊，甚至你以為係一個 transitional 過時嘅。佢係一個好重要嘅崗位，係神要你喺嗰度去忠心嘅去順服，去盡職。我就諗起一個嘅基督徒嘅女士，係咪？佢喺大學裏邊所讀嘅科目係人都羨慕啲仔女能夠入到去嘅。無論點，佢更加喺嗰個大學嗰年咧，佢自己係榜首嘅咁嚟到去畢業，係咪？咁冇幾耐佢就結咗婚，神亦都恩待俾咗佢2個小朋友，而佢嘅丈夫又就冇佢咁喺人睇嚟咁成功，係一個好普通嘅職業，唔係賺好多錢。咁喺嗰度咧生咗2個女之後，佢要做一個選擇啦。佢喺嗰度咧經過禱告，佢決定去辭退佢呢份嘢，人都好羨慕又非常高薪嘅職業。而願意全時間喺屋企做家庭主婦，因為佢明白到喺呢個時候係幾咁重要，係將佢嘅心神俾佢嘅位份去看顧呢2個嘅小朋友，而家係甘心嘅去做。後來我哋先發覺到，因為佢咁嘅決定，而佢丈夫亦都唔係揾得好多咧，好多時佢經濟出咗問題，係需要佢爸爸媽媽。好多時靜靜嘅係 Safeway 買咗一啲嘅 grocery， 就放喺佢哋個門口嗰度。嗱，弟兄姊妹，呢個姊妹深明白到神喺佢生命裏邊，喺嗰個 stage 嗰刻個時刻裏邊俾佢嘅位份係咩嘢，而佢就欣然嘅去接受係從一個角度裏邊佢係亦都學咗呢個賢婦嘅嗰個榜樣，所以呢個嘅賢婦 noble 嘅 woman， 俾我哋喺 faithfulness 忠心嘅裏邊，喺 commitment 喺嗰個委身，喺嗰個甘心嘅裏邊，
嚟到去承擔神所俾嘅位份同工作，成為我哋應該學嘅榜樣啊！但係唔止係咁喎，佢更加明白到，如果佢能夠喺嗰度真係能夠喺嗰度完成神俾佢嗰個嘅位份嘅話咧，佢需要過一個好有紀律嘅生活，因為任何有價值嘅嘢咧，一定係需要付代價嘅啊！所以佢知道佢需要嚟到去 cultivate 去培養一個紀律啊，同埋喺嗰度亦都包括咗喺嗰度要好勤懇嘅勤勞嘅嚟到去工作，完成神所俾佢嗰個嘅使命啊！咁第一方面我見到佢咧，就係佢喺嗰度有預早計劃嘅呢個咁嘅紀律啊！呢個第14節話佢好似商船從遠方運糧來，其實呢個係好得意嘅、好有興趣嘅一個比喻。咩意思咧？講到商船，佢知道喺古代嘅時候嗰陣時真係好耐啊，3000年前咁嘅時候咧，嗰個唔係日日都有商船到岸嘅，啱唔啱啊？係嘛？咁一日嗰日咧有大商船嚟到嘅時候咧，哇！整個嘅 town 咧都會好開心啦嚇，男男女女都走嚟睇睇嘢啦啊！嗱嗰陣時咧冇我哋今日咁緊要啦嚇，一早已經知道有 Bill of Lading 啊，或者係啲 manifest，咁知道嗰個嘅貨船運啲咩嚟。直至佢哋去到嗰個貨船落貨嘅時候，佢哋眼睛哇睇到好多令佢哋好興奮嘅嘢。大人小朋友都一樣嘅，係咪？可能佢唔單止睇到落嗰啲咩嘅貨係佢哋中意食嘅嘢都未定，更加係睇到可能佢哋從未見過嘅動物，好似呢個嘅孔雀甚至係大笨象啊，或甚至係呢個獅子老虎啊咁樣。換句話嚟講，佢哋喺度睇住嗰啲貨落嘅時候，佢哋係好驚奇 ，full of surprises 嘅。咁當然當岸上嘅嗰啲嘅人睇到嘅時候，喺嗰度有好多個 surprises， 好多驚訝。但有一個人一啲都唔驚訝，就係呢個商船嘅嗰個運貨嗰個嘅老闆啦。因為佢一早已經喺嗰度預備有知道會買啲咩貨嚟到去落呢個城市嘅裏邊。佢一早預早做咗佢嘅計劃，一早落咗佢嘅功夫喺裏邊。所以咧呢個嘅第14節就將呢個婦人咧，比如好似商船從遠方運糧一樣，意思即係話佢嗰個嘅家人嘅裏邊見到佢為佢哋所預備各樣嘅嘢嘅時候，會好驚訝。但佢唔係驚訝，佢早已經係預早計劃咗，亦都好勤力嘅喺嗰度做咗佢要做嘅準備功夫。嗱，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都去羨慕一啲人嗰個嘅成功，而唔明白到喺呢所謂成功嘅背後唔係 accidental， 唔係偶然嘅。就好似你Michelangelo 一個好成功嘅一個雕刻家，你哋都知道係咪？人人都好讚賞佢嗰個嘅雕刻品，係咪？有一次有一個對佢好仰慕嘅人就嚟到去稱讚佢嗰個嘅作品，佢就咁樣回答：佢話 If you know how much time I have spent in working on it, you won't be that surprised 。因為其實佢係用咗好多年嘅功夫，先至能夠去做咗產生呢個咁佳嘅作品，所以係真嘅。呢個係真嘅所以嗰個嘅成功嘅背後一定係有紀律嘅生活。不過呢個嘅婦人嗰個嘅紀律嘅生活裏邊咧亦都在乎佢真係喺嗰度勤勞嘅工作 diligence 你記住話勤懇嘅嗰個工作唔等於 workaholic， 唔等於有工作狂喎。中國狂嘅人咧係為工作而工作。同埋更加將佢自己嗰個 identity 個身份被佢嘅工作嚟到去 define， 嚟到去被佢影響雖然佢喺嗰度係好享受嘅工作，亦都好樂意嘅甘心嘅去工作，但係佢知道咧，特別我哋見到呢度22節裏邊，佢嗰個嘅家都係相當大嘅家嚟㗎所以雖然佢有工人有僕婢去幫佢手，係咪？但係佢自己咧
都知道自己要有一個嘅紀律嘅生活。所以15節就咁講，未到黎明佢就起來，將食物分配俾家中嘅人，然之後佢將當作嘅工分配俾呢個婢女。意思我 instead of 喺嗰度嚟到，哇！今日又有咁多嘢要做，喺嗰度嚟到去埋怨啊！佢喺嗰度咧係知道佢能夠做好，佢今日要當做佢一定要嚟咩啊？去早起啊！喺嗰度唔係有埋怨，亦都唔會話喺嗰度要怠工啊，更加唔會喺嗰度覺得神啊，你好唔公平，叫我做咁多嘅嘢，反而咧。佢嗰個嘅焦點係，既然神俾我呢個位份，我就要忠心嘅將佢做得好。喺佢嚟講，佢知道要顧大頭咁顧大頭家咧，佢係需要嚟到去養成、培養咗早起嘅習慣啊。佢知道呢個係需要嘅，佢亦都樂意咁嚟到去做啊。作為一個以前我喺職場裏邊好多年嘅時候嘅人咧。其實我更加喺嗰度嚟到去好敬佩佢下一方面嘅嗰個紀律嘅生活。我叫佢做其實係按部就班嘅一個嘅紀律啊 ，one step at a time。因為嗰個16節話佢想得嗱，佢想得呢個字應該係 consider 思量，希望得到田地，於是就將佢買嚟，然之後咧用手所得嘅利。我加個財字係我所加落去嘅，但係其實都係好啱嗰個嘅聖經翻譯嘅。先正喺嗰度栽種呢個葡萄園。佢點解要想買呢塊田地咧？原來佢最終嗰個目的係咩？係栽呢個葡萄園嘅。但係佢嚟到去栽葡萄園嘅時候，佢先做 consideration， 意思佢唔喺嗰度一見到第一個機會呢塊地。而家平啊，我即刻買咗佢。而喺嗰度咧，佢喺嗰度亦都唔會 take shortcut 嘅，唔會走捷徑嚟到去希望夢想成真啊！佢一定喺嗰度先做好計劃，計好條數，或者用今日嗰個嘅 terms 就話喺嗰度做埋 risk assessment 風險嘅嗰個評估啊！佢決定係按部就班 ，one step at a time。首先留意到邊塊田係值得佢買，又係佢自己嘅 budget 所能夠得嘅。然之後咧，佢又認識到自己嗰個嘅資源有限，有 limited resources。咁所以咧，佢就嚟到買咗之後咧，從中得利。意思喺嗰度咧，喺當時股市嘅時候，佢將佢係租出嚟俾人嚟到去種植，而喺咁種植係收到佢嗰個嘅rent 所得嘅價錢之後，好啦，喺嗰個有足夠錢嘅時候咧，佢先正做佢最後嗰步，就係去栽種嗰個嘅葡萄園。呢個係一個 discipline， 一個紀律，唔去嚟到去即刻攞 instant gratification，即刻要做就要得到自己嗰個嘅心裏邊所希望有嘅快慰。亦都係個 discipline， 一個紀律就係一個 patience， 有忍耐嘅一個嘅紀律，同埋喺嗰度係按部就班 one step at a time， 咁完成佢最終嘅嗰個嘅希望同今日我哋嗰個嘅世代好唔同，特別基督徒在內我哋好多時羨慕其他人同人嚟到去比較，又好想能夠喺嗰度得到更多嘅財富，而係能夠走捷徑或者去希望住得更好嘅neighborhood，更大嘅屋等等。我真係見過基督徒有啲為咗要嚟到去急嘅嚟到得到呢個理想咧，佢就喺嗰度做幾份工咁呢啲都係可以話俾我哋聽同聖經嘅教導係絕對相違。其實聖經呢方面俾我哋好清楚嘅教訓，就喺提摩太前書6章6節就話敬虔 godliness 加上 contentment 知足，結果係咩大利the greatest profit， 你就能夠喺嗰度先正得到大嘅利益。所以呢度嘅時候咧就
好重要喺嗰度，我哋知道想為屋企人能夠有一個更安舒嘅環境，唔係錯本身，但係一定要喺嗰度，好似雅各書話俾你聽 ，if God willing， 如果神容許嘅話，又唔好將佢成為一個 must 一定要嘅嘢，而將呢件事交俾神如果神容許嘅，你咪 one step at a time 喺嗰度嚟到去儲夠錢之後唔好喺嗰度咧係一見到一有便宜就即刻去貪更加唔好讓你個工作去 consume 你嘅 health， 去嚟到去侵蝕，無論你嗰個嘅身心靈嘅健康更加唔好因為咁嘅緣故咧，係犧牲咗同你家人嗰個嘅時間同埋關係，特別同神自己嘅關係。如果你忙到個地步，以至冇好好嘅每日靈交嘅話 ，you are really too busy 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去量度你係咪真正係 busy 嘅。就好似 Henry Nouwen 上兩方我哋講得到就係話，佢話其實 burnout 一個嘅就係一個屬靈性死亡，或者我叫做靈性枯乾嘅一個標誌。喺17節呢個19節嘅裏邊咧你會繼續嘅喺嗰度嚟到睇到呢個嘅女士佢其實真係嗰個嘅 discipline 紀律嘅生命咧係好全面性、好 holistic 嘅。17節就講到佢話，他以能力束腰，使膀臂有力，唔係指佢手瓜起剪唔係咁意思意思佢嗰陣時雖然冇 Peloton Peloton 係俾佢嚟到跑但係佢好注重佢自己嘅健康，知道能夠完成神俾佢位份，佢 keep up 佢自己有好嘅體力然之後呢個嘅18節我就覺得另外一個嘅紀律好好。佢話佢喺嗰度佢覺得18節，佢覺得呢個字其實係 assess 去 review 所經年的有利，佢燈終夜不滅。意思即係話咧，佢時時喺嗰度嚟到唔忘記喺咁多個成功、咁多嘅利益嘅裏邊得着嘅裏邊，佢要問自己 is it worth it？ 係唔係值得咧？唔係淨係從一個 ROI return on investment 投資嗰個回報嘅裏邊去睇，而係從佢同家人嗰個嘅關係，同神嘅關係，以至佢好多時深夜嘅時候，佢仍然喺嗰度嚟到去唔停止嘅嚟到去咩唔係做嘢，係一個 reflect 去檢討下自己，我呢個咁樣嘅過我生命值唔值得呢？咁19節嗰度就講佢手拿呢個嘅捻線杆，亦都手把呢個嘅紡線車呢度講到係佢親手親力親為嘅，喺當時古時嘅時候做呢啲工作係嗰啲嘅婢女所做嘅，但佢唔係，喺佢嚟講冇卑賤同埋貴重嘅工作之分，其實只有卑賤同貴重嘅生命之分。意思只有敬畏同唔敬畏神嘅生命之分，所以佢對工作其實係一個好 holistic， 要看所有工作都係神聖嘅。呢個我亦都係好羨慕佢呢個講嘅心態嘅。所以佢係一個紀律嘅一個人無論係身心靈，佢都知道要嚟到去 exercise 佢嗰個紀律。好啦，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就係佢係好睇重原來人生最重要嘅嗰個優先次序係乜嘢？佢就明白到神所俾最重要嘅禮物係在乎咩？人際嘅關係。其實唔係人際咁簡單，首先係同神嘅關係，咁亦都係佢同家庭嘅關係，亦都同佢個員工嘅關係，亦都同佢嘅鄰舍，特別嗰啲有缺乏有需要嘅人嗰個關係。所以20節就講到佢係將手周濟貧窮嘅人，伸手幫助窮乏嘅人。呢句說話咧就俾我嚟到去諗翻到約翰衛斯理一句名言，佢話 Get all you can, save all you can, give all you can。我譯嘅就係
盡讚、盡處、盡捐。但從我所個人嘅經歷同埋見到一啲人嘅嗰個嘅生命嘅經歷，我覺得咧係應該話調嘅次序，應該係 give all you can 先盡捐，你先講到 save all you can 盡處，然之後先講到盡讚 get all you can。因為我見到唔少嘅基督徒喺嗰度咧，佢哋喺嗰度做生意嘅時候咧，擺佢自己好多嘅時間落去咧，竟然同我講到我為咗能夠有更多嘅捐書 I can give more to God's ministry。其實當佢自己擺身份去做嘅時候，好明顯佢因為要 get all you can 先，係盡賺之先，慢慢佢忘記咗去捐書。所以我諗，如果你能夠喺嗰度先擺喺嗰個嘅盡捐在先，而你自己嗰個捐獻係特別係喺嗰度為咗貧窮有需要嘅人有你嗰個嘅被心感動去做嘅話，你就唔會諗到你話我要賺夠先去捐，無論你賺幾多，你都已經學習咗去捐書真係嘅。其實 before you open your heart to the poor and needy, you got to open your wallet 呢個係真事㗎。所以如果我哋喺嗰度咧係先擺重咗盡捐，先至講到係盡處同埋盡捐，就同呢個保羅喺以弗所書4章28裏邊所提醒我哋嘅就係，我哋點解工作嘅時候，我哋一定要工作㗎，唔好偷懶。係為咗能夠有餘嘅去捐俾有需要嘅人，所以喺呢方面或者我都嚟彼此嘅提醒，就諗到我哋每個月嘅預算裏邊，你有冇喺你嘅 budget 裏邊係包括咗係喺嗰度係幫助有需要嘅人咧？好，喺呢個嘅廿一節嗰度咧就咁樣講佢嗰個嘅看重關係，亦都係看重同僕人同婢女嘅關係。佢唔因下說為家裏嘅人擔心，因為全家都穿着呢個朱紅嘅衣服，所以見到呢度呢個聖經嚟到去形容佢嗰個人際關係嘅時候咧，就講到佢先關係，反而係嗰啲同佢唔係家裏嘅人先，係出邊嘅鄰舍在先所以換句話，佢個人際個關係個愛人如己。係唔係忽略咗外邊嘅人，反而聖經係看重咗佢點樣嚟到去關心家外嘅人。呢度講到咧就係佢跟住咧就係講到佢當然關心佢自己嘅兒女啦，屋企人咧亦都關心佢自己裏邊嗰啲嘅員工佢嘅 servants and housemaids。無論如何佢係每一個人都關心。呢個朱紅衫嘅意思係乜嘢嘢咧？我哋唔敢肯定，但係無論都係指到係最美好嘅會最好嘅衣服嚟為佢哋預備四季都係咁，以至到佢知道佢哋無論邊一季都好，佢哋係穿有足夠嘅衣裳去穿嘅咁特別對員工嗰度咧，咁嗰個應用嚟講喺今時今日用我哋嗰個摩登嘅言辭就係。我哋要喺嗰度對我哋特別係做老闆嘅喺嗰度去對我哋嘅員工有 adequate medical and health insurance， 而且係俾佢哋最好嘅朱紅嘅衣服，以至俾佢最好嘅 coverage 我諗你明白嗰個意思。無論點講翻佢自己家人嘅時候咧，呢度見得到一個好美麗嘅一句說話。我係23、28節我一齊嚟到去讀佢話佢丈夫喺城門口同本地嘅長老同坐，為眾人所認識，而佢嘅兒女都起嚟稱讚佢有福，佢嘅丈夫都嚟到去稱讚佢我將兩節嚟到擺埋一齊，好明顯，因為都係講到佢自己嘅家人你知道話，好多人喺工作裏邊好成功嘅人喺事業裏邊受到人哋稱讚嘅人。佢喺嗰度，佢犧牲佢自己嗰個家人同家人嘅關係，但絕對唔係呢個嘅婦人。
當然我哋知道佢係非常能幹，甚至能幹呢個地步啊，喺個城市裏邊個個都知道啦，人人都稱讚佢。但係佢絕對唔會因為咁嘅緣故咧，嚟到去犧牲佢同家人嗰個關係、配偶同埋兒女個關係啊！佢特別喺嗰度，我哋見得到呢度呢句說話裏邊23節，就俾我哋睇得到佢同佢嘅配偶，there is no competition，裏邊冇競爭嘅啊！去到個地步，佢唔單止被外邊嘅人嚟到稱讚，佢更加係被自己嘅丈夫同埋兒女嚟到稱讚。而佢嗰個嘅丈夫唔單止喺城門口，意思即係喺市政廳啦，今日嘅係被人嚟到去尊重，佢自己都嚟到叫佢個丈夫感到佢對佢嗰個尊重。弟兄姊妹，我諗如果你個配偶聽得清楚，你個配偶唔感覺到你對佢個尊重嘅話，你唔好指意你自己兒女能夠對你有真正嘅尊重，佢哋係有樣學樣嘅。我喺一個相當出名嘅一個成功人士嘅一個嘅喪禮嘅裏邊，有一個好深嘅感受。佢台上邊好多人係員工上下都喺嗰度嚟到稱讚佢，佢亦都係好出名喺佢嘅專業裏邊，佢攞獎唔係淨係本地，係全世界裏邊都有對佢嗰個貢獻有所稱讚。但係佢個女兒坐喺我側邊，就同我講：I really don't know how to eulogize my dad。我唔知道點能夠喺嗰度嚟到去講關於我嘅爸爸，因為唯一我能夠想得到嘅就係to thank him for providing me and my children a chauffeur。我能夠想得到，能夠多謝佢嘅就係佢為我同我兒女俾我一個司機。弟兄姊妹，呢個賢德嘅婦人唔會嚟到犧牲佢同自己所愛嘅家人嘅關係，以至能夠喺世界裏邊去得到人嘅稱讚。正如我頭先已經講過，真係唔好嚟到去羨慕佢嗰個才幹、才能、佢天賦或者人嘅稱讚。要羨慕嘅係佢喺嗰度願意做到最好嘅緣故，係願意嚟到去勇於接受神俾佢嘅位份。一方面係甘心嘅、樂意嘅，同埋不變嘅委身，而喺力求盡忠嘅裏邊，佢刻意嘅去紀律佢嗰個嘅心，唔會嚟到單求自己嗰個嘅快樂或者 instant 嘅快樂，亦都喺嗰度紀律佢自己嘅佢個 mind， 佢嗰個思想，唔求喺嗰度嚟到去走捷徑，好好嘅做好嗰個嘅計劃，亦都喺嗰個 discipline 自己嘅 body 身體方面，以至能夠叫佢能夠有健康嘅身體，完成神俾佢個位份。更加我哋要羨慕嘅就係佢係睇重人際嘅關係特別能夠喺家裏邊最近最親愛嘅人喺嗰度，能夠喺嗰度去稱讚佢，真係唔簡單。我話俾你聽，能夠從自己嘅配偶裏邊得到佢個稱讚，係一個人最大嘅成功。好重要。如果你能夠得到配偶嗰個嘅稱讚，你係一個最成功嘅人。當然，佢呢啲咁嘅成功嗰個嘅基礎係在乎乜嘢？真真正正好似呢個箴言呢度講，係因為個基礎係在乎佢話敬畏耶和華所以我盼望喺你個墓碑文嘅裏邊，
你嘅配偶同你嘅兒女能夠好似呢個嘅婦人一樣，有呢句說話，就係 Many people do noble things，好多人行有才德嘅事，but you surpass them all，但你超過佢哋一切啊！嗱，如果你嘅碑文係夠大嘅話咧，我都希望你能夠喺嗰度嚟到寫咗呢一句說話，就係咩啊？艷麗係虛假嘅，charm and beauty are deceptive，academic and career success are fleeting，學習同工作嘅成就都係虛浮嘅。But a father or mother， 一個做爸爸做媽媽嘅，唯有敬畏耶和華咁嘅人，佢必得稱讚。我哋一齊祈禱。我哋天父，我哋喺你面前，當我哋嚟到去你呢個單元差唔多結束嘅時候，我哋可能有啲喺壯年裏邊工作緊，有啲已經係猛諗緊要提早退休，或者一啲已經係年紀嘅緣故退休咗嘅人。當我哋反思到你喺聖經裏邊所俾我哋工作嗰個美好嘅設計，同埋工作所俾我哋嘅要求嘅時候，個目的嘅時候，我哋唔能夠唔求你饒恕，因為我哋實在受咗世界嘅影響啊！就算唔以錢財為我哋所 pursue 嘅，我哋所追求嘅，但卻用我哋工作所謂嘅人嘅成就去 define 我哋，所以求主嚟到饒恕我哋。但係想提到退休嘅人，我求主嚟到幫助，俾佢哋知道今日唔好嚟到去埋怨同埋去捱嗰份工。如果年青嘅仍然係咁嘅時候，更加需要喺你面前重新反省。如果唔係你俾我哋嘅，你要我哋有另外嘅工作嘅嗰個職業或者場所，你早已經為我哋。但你要我哋擺喺呢度嘅時候，你要我哋喺嗰度去盡忠職守，去榮耀你自己，嚟到享受你俾我哋嘅工作。特別我哋已經係被寶血嚟到去救贖嘅人，再唔喺亞當時代嗰個時候嘅人喺嗰度工作成為咒詛。工作裏邊，我哋要喺嗰度嚟到去彰顯你俾我哋嗰個嘅恩典，彰顯你俾我哋嘅賦予俾我哋嘅能力。所以無論點，我哋更加求你俾我哋知道，我哋需要學呢個賢婦係做一個敬畏耶和華嘅人。例如我哋嚟到睇重先你自己同我哋嘅關係。如果我哋真係到而家都未認真嘅去 develop 一個每日有意思嘅讀經祈禱嘅習慣，完咗 TG 嘅時候點算啊？我求主就幫助我哋定義嘅喺嗰度，看重同你嘅關係，更加看重同我哋配偶同埋家人嘅關係。我哋因為愛你敬畏你嘅緣故，我哋嘅生命未必好似呢個賢婦咁有影響力，佢能夠真係喺嗰度叫別人係因為我哋嚟到見到我哋嘅主，所有人嚟到去認識尋求我哋嘅神。禱告感恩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